佢哋會識得行呢條路。佢係人啊嘛，佢哋。定呢度有嘢吉？環境啊，土地。咁聰明咯！但人哋啲狗好中意土地喎。今次迪迪跑第一喎。Mango baby。Mango 好慢喎，你今次。我食。你俾爹哋，爹哋跑。好懶嘅佢。邊度啊 ？Mango。冇啊。你嗌佢啊 Mango，迪迪，過嚟。嗱，佢哋真係會特登落翻去條路，好得意㗎。係喎。你食完依邊又食嗰邊，又食依邊又食嗰邊。啊係咩？你呃佢啊？我成日都喺屋企呃佢啊，其實。好多時。